喂，點稱呼啊先？你朋友叫做你朋友點樣呢？我今日講嘅所有嘢都係我朋友嘅經歷嚟嘅。我想分享少心得，就係交友 app 嘅人好傾嘅就一定唔會係好樣好身材，好樣好身材嘅就一定唔會係同你好傾嘅。呢個係經驗所得嘅定律，因為好樣好身材又好傾嘅，基本上未推出市面都已經有搶先認購咗，係冇機會大家交友 app 遇到嘅。唔係講真，呢個應該其實係 common sense 嚟㗎，係嘛先？但係好多人，包括早期開始用交友 app 嘅呢位朋友，都唔係咁諗噶嘛。我仲有一個感想想分享，關於用啲交友 app，通常佢哋都會想令你課金噶嘛。啲 app 課金嘅其中一個 function 咧，就我呢個朋友經歷咗啦，佢就課咗金啦。咁然後開通咗嗰個功能咧，就係你可以會睇到嗱。首先咧，你平時每日會 screen 咗一堆人，就俾你揀呢個順眼嘅 yes， 唔順眼嘅交叉咁樣啦。你課咗金開通咗嘅呢個功能，就係你交叉咗嘅人，如果人哋剔咗你，佢就會喺嗰個 screen 度 show 翻出嚟。咁但係呢樣嘢，我朋友嘅感想就係覺得，其實呢個只不過係對嗰個女仔嘅二次傷害，因為我交叉咗你一次，我見到你原來剔咗我第二次我都係會交叉，你問到我5次我都係會交叉。咁呢個課金 function 最大嘅作用喺邊咧？我諗係 target 俾一啲交叉咗人哋，但係見到人哋剔咗我，咁我就不如又翻桌，係啦，翻桌咁啦。哦，咁但係內心上其實你唔會嘅，就算你最後翻出咗剔咗人哋，你望到佢張相，你多5秒鐘之後，你都係覺得，我頭先交叉係有原因嘅咁樣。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可唔可以話係根本就唔使課金，你剔人哋剔咁就唔使煩。冇錯，你知唔知邊個剔係冇撚用啊？冇錯，你唔需要知道嘅嘢就唔好特登課金去知道。知又好過知，根本屌。係真係呢樣嘢，所以各位如果將來有機會要課金，三思，除非你真係好多錢，就留翻去同啲女仔食飯用啦。我朋友都有少少經歷嘅，關於黃哥，你睇下你想聽邊個多啲啦。美容妹又個個都聽過啦，恐怖情人啦，有趣啲短啲嘅就係呢個速食嘅是打啦。速食呢個好快講完嘅，可以唔講一個。快講咗呢個先。好，就係我呢個朋友呢，佢就喺交友 app 識咗個女仔，咁啊同佢傾咗一陣間，咁啊好快約見面啦。咁嗰日就已經係諗住約食燒肉嘅。咁我個朋友就好滿心期待，嗰日已經全日唔食飯，諗住就係食嗰餐燒肉，食到去舐嚟個肚頂晒咁出翻嚟啦。咁但係當日佢出到嚟見到個女仔相認咗之後，個女仔同佢講嘅第一句説話令到佢呆咗。佢就係話：既然我哋出到嚟，大家都咁啱眼緣，不如我哋直接開房啦，唔好食嘢啦。我呢個朋友嗰陣時就呆咗大概5-6秒度。唔係咁有冇食燒肉啊？冇錯啦，我個朋友最後係揀咗食燒肉嘅，因為佢本身都口啞啞咁話，但係我哋今日約咗食嘢先喎。跟住個女仔話：你咪咁老土啦，直接啲啦。咁嘅話，個女仔咪話：我就係燒肉咪得咯。事實上，燒肉係吸引過個女仔嘅。咁我朋友都口啞啞咁話：咁直接，至少都飲2杯嘢，大家傾下啱唔啱 feel 先啦。個女仔依然都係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你咪咁老土啊嘛，你咪驚啊嘛，你咪男人嚟㗎咁樣，扯翻你轉頭。而我個朋友最後都係話：咁要食咗燒肉先，再傾後邊啦。如果你唔想食就嘥你時間，我走先咯。而嗰個女仔最後揀咗就食咗肉食咗嘢先啦，咁啊食完再算啦。食完餐飯埋完單之後，我朋友急急腳快過保特咁走。因為如果真係有 feel 嘅話，一定唔會揀食燒肉先啦。但係如果個女仔話燒肉就係我就係燒肉，你要點答啊？太油膩嘅嘢食唔落，搞唔掂。搞唔掂？屌你老母！你話出嚟食燒肉，我就係燒肉。其實咧，我哋男士之間傾偈，咪好多時都會講話，喂，個女仔送唔上門，你一定食啦呢啲嘢嘅。但係當你第一次經歷過有個女仔唔係差嘅，當然佢未去到正到你即刻乜都唔諗啦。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咗喺你面前，遇到有個人咁樣直接同你講嘢嘅時候，原來當下嗰啲咩細佬幫你決定晒所有嘢，你只會輕機，然後就諗 what is going on 咁樣。我好餓嘅男士可能會到時考慮，但係唔係我嗰位朋友咁樣。都多呢啲經歷嘅，咁所以我突然間快諗到出嚟係美容妹同埋恐怖情人嘅。但係呢個美容妹入面，你覺得有冇啲嘢係比較特別嘅可以去提及嘅咧？因為遇到美容妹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大家早期開始用交友 app，未認識到個生態之前啊。係。所以好多時就會有少少放鬆咗你嘅警惕之心，然後妄想咗自己真係竟然遇到個咁主動、外貌又 OK 嘅女仔，然後你就會覺得自己我嘅運氣嚟到啦。咁所以奉勸大家，就算唔知道詳細故仔都好，
都係隨時隨地小心小心我同小心。反而真係想知，我唔知道有冇人可以有機會打上嚟分享啦。其實美容妹佢玩呢啲交友 app，佢有目的㗎嘛，係咪？係佢一定唔係想溝你，或者係純粹想水溝你啫。但係會唔會真係有啲經歷係反而到最後真係搞掂咗個美容妹？我覺得呢啲好撚正。我有朋友真係做美容妹嘅，佢同佢嘅男朋友呢就唔係用交友 app 識嘅，而佢男朋友亦都知佢做美容妹嘅，佢唔支持亦都唔反對啦。我就係想知有冇啲美容妹透過交友 app 諗住水溝你買佢啲 plan， 撲街水下真係沉撚咗落去。哇！呢啲係電影情節嚟嘅喎。屌你，我就係想睇下有冇呢啲撲街。如果有嘅話，應該會好 juicy。恐怖情人呢？恐怖情人就純粹我想分享就係因為包翻我頭先嗰句，明明外貌好嘅人就未必啱，即係個內在又未必又好啦。咁內在好嘅人咧就外在唔好。咁呢個古仔恐怖情人咧就係佢外在條件非常之正，即係你淨係睇相都覺得哇，我撞彩先會識到，然後你真人反應㗎啦。係啦，你真人見到仲會諗哇，我轉個頭即係上房，然後俾人捉咗你，然後交贖款嗰啲，就算發生呢啲嘢，你喺佢身上發生合理，但係佢唔係。OK，佢早期係正常嘅。但係呢個美容妹入面，你覺得有冇啲嘢係比較特別嘅可以去提及嘅咧？大家因為遇到美容妹嘅時候咧，通常都係大家早期開始用交友 app， 未認識到個生態之前啊。係，所以好多時就會有少少放鬆咗你嘅警惕之心，然後妄想咗自己真係竟然遇到個咁主動、外貌又 OK嘅女仔，然後你就會覺得自己啊，我嘅運氣嚟到啦。咁所以奉勸大家，就算唔知道詳細故仔都好，都係隨時隨地小心小心我小心。反而真係想知，我唔知道有冇人可以有機會打上嚟分享啦。係，其實美容妹佢玩呢啲交友 app，佢有目的㗎嘛，係咪？係佢一定唔係想溝你，或者係純粹想水溝你啫。但係會唔會真係有啲經歷係撲街，反而到最後真係搞掂咗個美容妹？我覺得呢啲好撚正。我有朋友真係做美容妹嘅，佢同佢嘅男朋友呢就唔係用交友 app 識嘅，而佢男朋友亦都知佢做美容妹嘅，佢唔支持亦都唔反對啦。係想知有冇啲美容妹透過交友 app 諗住水溝你買佢啲 plan， 撲街水下真係沉撚咗落去。哇！呢啲係電影情節嚟嘅喎。屌你，我就係想睇下有冇呢啲撲街。如果有嘅話，應該會好 juicy。恐怖情人呢？恐怖情人就純粹我想分享就係因為包翻我頭先嗰句，明明外貌好嘅人就未必啱，即係個內在又未必又好啦。咁內在好嘅人咧就外在唔好。咁呢個古仔恐怖情人咧就係佢外在條件非常之正，非常正，即係你淨係睇相都覺得哇，我撞彩先會識到，然後你真人反應㗎啦。係啦，你真人見到仲會諗哇，我轉個頭俾人嗰啲咩台灣嗰啲捉人，即係上房，然後俾人捉咗你，然後交贖款嗰啲，就算發生呢啲嘢，你喺佢身上發生合理，但係佢唔係。OK，佢早期係正常嘅，直至到咁啊互相了解咗一排之後，直至到有一晚啦，半夜2、3點嘅時候就瘋狂 message 同你講話，我想而家即刻見面。我好唔開心啊！嗰陣時嗰個關係係點樣嘅先？一直都係互相了解中嘅呢個朋友咯。出過嚟㗎啦，見過下咁樣啦，見過下都係真人都正㗎啦。係啦，已經認證咗唔係照片。喺呢個了解人嘅過程，有一晚突然嘅有一晚，平日嘅一晚就無啦啦瘋狂 message 加揾你，就我想而家即刻見啊，我好唔開心。咁啊，正常嘅反應你都係問咩事先㗎啦，你唔會即刻着衫就衝出去㗎嘛。咁我就問咩事啊？發生咩事啊？至少係啦，你至少講兩句啊！你就算係兄弟出事，佢都講兩聲係工作啊，定係失戀嘅。但係頭先經歷過我頭先講嘅嘢之後，隨時都要準備好一個防範嘅心㗎嘛。都啱。所以嗰下個腦唱完想見你之餘，你都要問清楚你想見我嘅原因係咩啦。咁啊，就講嗰啲好唔開心嘅嘢啊，成啊嗰啲嘢，咁冇問題嘅。咁我個朋友本身係純粹猶豫緊係，哇喺未確立關係嘅情況下，我半夜仲衝過嚟，即係有少少驚之後都會咁樣喎。因為點解呢？因為嗰個女仔去到後邊開始就係用緊情緒勒索嘅方法，就係我搞到咁你都唔出嚟見，如果你唔出嚟嘅話，我就自殺。咁但係呢兩個字，首先第一喺呢個情緒勒索出現之前，你聽到呢兩個字本身已經好驚㗎啦。咁啊，二來就係我同你唔係男女朋友嘅情況下，你都仲會咁樣去要挾人哋出嚟啊？咁萬一你做咗男女朋友，
將來佢就唔止自殺噶咯喎，係啊，每秒都自殺啊，應該係啦，每一日都往死亡近一步嗰啲 friend。我呢個朋友就了解咗一段時間之後，就感覺到有少少危機啊，咁所以佢當下就話真係太攰啦，半夜3、4點啦，聽日先啦咁樣。跟住個女就聽日你揾我唔到噶啦。咁我呢個男仔朋友就唔緊要啦，揾我揾唔到就算咯咁樣。咁然後於是者佢就瞓覺啦。第二日起咗身，佢就收到啲 message，嗰啲 message 拍相係喺醫院度嘅。嗰個女仔真係入咗院，真係食安眠藥，然後仲好似將個責任放咗落你度。乜撚嘢啊，師兄？嗱，係咪癲啊？未一齊喎，手仔都未拖過，外表咁正嘅人點解會單身？就係可能個內在係出現咗啲問題。佢個內在所以即係我哋去諗一樣嘢就係正常正妹唔會玩交友 app，玩得交友 app 嘅正妹都係有問題。你小心啲，我唔敢講100%，中過伏太多你就 feel 到啦，好癲㗎！影到即係入撚晒廠啦，咁嘅情況又點樣咧？我朋友就問啊，咁咩事啊？咩事入廠啊？咁佢可能佢內心嘅心存僥倖係有啲意外入廠㗎嘛，你未必真係自殺㗎嘛。佢話我尋晚吞咗成幾廿粒安眠藥，而家入去洗胃咁樣啊。因為你唔見我。咁跟住都要有個了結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我朋友知道呢條友唔對路，咁就反正都狠心啲，佢就直接就好冷血咁回覆嗰個女士就話：現代嚟講安眠藥咧，其實食多過200粒你都唔會死嘅，因為嗰個劑量唔同。即係以前我哋細個啲屋企人都驚你食好多安眠藥會死㗎嘛。係啊。但係現代嘅安眠藥其實你就算食多過100粒都唔會有事，最多係你個肚、你個胃會頂唔順，令到你嘔翻出嚟。但係你唔會因為安眠藥 OD 而死嘅，係真嘅，呢個真嘅。咁所以我如果再講落去，會唔會好似鼓吹緊呢樣嘢？我講少少啦，唔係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少少學術性嘅討論嚟嘅。咁因為成日都聽到人講話咩食安眠藥就一睡不醒咁樣就而家就冇嘅，除非你買到啲30年前出產嘅安眠藥。但係你對住一個咁 emotional 嘅人去講一啲咁理性嘅嘢，你算唔算係黐線係咪？係。當初我呢位朋友猶豫過之前係咪應該咁樣 send 嘅，但係佢諗翻起佢親身或者佢朋友親身嘅經歷，就係真正想咁做嘅人唔會預言自己咁做啦。而某啲情況下，有啲人係要受到你嘅拆穿，先有可能唔係100%，有可能會有機會認清咗自己嘅目的咯。其實呢段關係呢，佢明知要斷嘅，但係其實佢唔需要再去 develop 咯，即係嗰句嗰個咩撚嘢，同佢認真討論嗰句都多撚咗，即係好似有少少屌你，好似想唔知攞個美彩定乜撚嘢個感覺，我自己聽。就算佢即係到最後俾佢拋窒咗又好，就算佢再癲啲又好，都唔會係一個好嘅 ending 嚟嘅，唔會係一個好嘅甩身，冇錯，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好運，祝大家好運，早唞各位，再見，拜拜。